好，我係 Cubia。今日咧我就好開心啦，因為 Pride Lab 咧就邀請咗我嚟呢一個展覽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嘅 backdrop 啦，就係言語的力量同你好好説話。咁意思就係咩咧？就係其實我哋覺得咧，每一個人講嘅説話其實係一個種子嚟嘅。咁就喺你心裏邊咧，就睇下綻放啲咩啦。如果你講啲好 mean 嘅説話咧，佢就會有一個 mean 嘅種子出現啦。咁如果你講一啲比較友善嘅説話、好嘅説話咧，咁其實喺內心咧就會栽種好的鮮花。好啦，咁除咗呢個 backdrop 之後咧，我哋就嚟呢一度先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互動嘅遊戲，可唔可以話叫做係啦？咁其實你會見到有黃色嘅線啦，同埋呢個藍色嘅線啦。咁黃色嘅線咧就代表係 queer， 咁而藍色嘅線咧就係阿賴盟友咁解啦。咁你就可以 pick up 你自己嘅線，然後咧就喺呢度圈。究竟圈乜嘢咧？譬如好似你喜歡聚會嘅場所啊，你喜歡嘅運動啊咁樣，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啲人已經做咗呢一 part， 其實我覺得就會見到其實我哋好多嘢其實都一樣咯，冇需要話分得太過開，我哋性小眾同所謂嘅大眾好多嘢都係一樣。好，咁除咗呢一個互動嘅環節之後咧，我哋就去另一邊啦。另一邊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有4個唔同故事嘅漫畫。4個漫畫當中咧，其實都係得一個係比較開心少少嘅啫。其餘3個我自己覺得比較 sad 啦。咁而呢3個故事咧，都係關於呢個言語事嘅。咁同埋其實咧，你會見到個故事，佢唔係特登去歧視你啊，係啦，佢係我哋而家好興叫講一啲叫微歧視咁嘅東西，佢就係做緊一啲所謂嘅微歧視。咁大家就可以嚟睇一睇究竟個漫畫嘅主角係遇到啲咩嘅事情啦。而呢啲嘅故事咧，其實都係啲真人真事嚟嘅。咁大家就可以得閒就可以過嚟睇睇啦。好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就會仲有4張相咧會擺喺呢度嘅。咁其實我哋之前 Pride Lab 咧都有一本書咧叫做《真我顯影2》，係啦。咁而呢4位咧都係書中嘅主角嚟嘅。咁有呢度就有 Luna 啦，係啦。咁去講述翻佢可能童年時遇到啲咩嘅事情，咁再影響到佢現在係點樣啦。咁另外呢個就係一個閪面 Cubia 啦，係啊，我真係覺得自己影嘅時候係好型嘅，但係我後尾發覺我應該係少多啲嘅。咁我嘅嘢唔講啦。咁我哋咧呢2張相咧就係講緊呢個我哋性傾向嘅，即係性傾向一個分類。咁我哋睇完呢個分類之後咧，我哋就會去睇呢個性別認同嘅分類。好啦，咁呢個展覽咧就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性別認同嘅分類啦。你會見到日日但係唔影，唔俾你哋睇。因為好型，你要過嚟先可以睇。咁日日就係如果你話大家有睇開 Pride Lab，其實都係一個好熟悉嘅一個人啦。咁我哋就我其實都冇咁可以見證住佢去 trans 嘅一個過程。其實我自己睇到我都覺得幾感動，同埋我都幾佩服佢嗰個毅力嘅。咁佢嘅故事咧，你要過嚟睇，相都要過嚟呢度先可以睇到。咁另外咧就係呢邊咧就係海仔啦。咁海仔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身份啦。佢除咗係同志之外啦，佢都係聾人啦，亦都係一個跨仔啦。咁佢都好俾心機喺佢自己嘅社群當中去用佢自己唔知點樣同人哋傾嗰啲手語啊，或者去參與唔同嘅同志嘅運動咯。咁呢個展覽咧會喺度擺成個月嘅，所以我唔信你成個月咧都會係冇一日係嚟唔到睇一睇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會過嚟睇啦。最後都想多謝呢個 Hyatt Centric 嘅酒店啦。咁佢都好好，因為本身咧我聽曾經講咧我哋本身可能諗住擺一個 weekend 嘅啫。咁呢間酒店話你可以喺度擺1個月啊！我都勁開心啊！唔知係咪我 book 呢度1晚佢都俾1個月我咧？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一睇。喺現時呢個時間咧去再搞展覽，好似有少少戇居嗬，大家都去晒旅行嗬，咁但係都希望大家記得呢一個係我哋嘅屋企啦，呢度係香港啦，而香港嘅同志驕傲月就係6月啦，我哋呢度見，拜。